我係 Vivian Bani 阿 V，係一位懂得笑嘅表演者，會用英文同埋廣東話做表演，喺香港好多 show 㗎。嗱，好多家長咧，你知最中意咧就係會同你講話，哎呀，你點解咁樣做嘢㗎？知唔知做嘢呢啲唔係咁樣㗎？知唔知咁樣講做咩啫？聽埋啲咩音樂嚟㗎？做咩咁衫着咩衫傻啊？你咁樣好正常。我細個成日都會覺得，哇！而家啲真係有啲人咁煩，我媽媽爸爸完全唔明呢個世界真係呢啲阿伯嚟嘅，真係唔識嘢咁樣。但我人大個咗啦，我發覺而家我出到街，因為我都40零歲咧，我開始見到啲學生仔喺條街玩手機啊、聽音樂。我嘅反應係：你聽埋啲咩音樂嚟㗎？你撳埋啲咩手機啊？講埋啲乜嘢？做埋啲咁嘅衫做乜嘢啊？你咁樣，我發覺我變咗我嘅家長啊！點解會咁㗎？但係呢個好正常嘅，每一代咧都有佢嘅喜好㗎嘛。但係最緊要係我細個咧，我同媽媽爸爸咧有一次傾過偈，佢同我話：阿 B，我哋唔知你大個想做咩，但係我應承你，你想做乜都得，但係你要俾證據我哋知，你係盡晒力嘅。哇，聽落好爽嘅，係咪？哇，做乜都得，梗係好啦喎，咁樣我日日要瞓覺，哈咁樣噶嘛。但我每一個月都俾個 report 佢，證明我究竟有冇盡力去做呢件事咧。即係假如我話每日要打機咧，我要有個 report 俾佢知，31日之中咧，日日有8個鐘頭都打緊機嘅。哇，好難做呢樣嘢。但係呢個係一個好認真嘅機會，俾我同我家長溝通。嗱，呢個咧係你嘅大嘅挑戰嚟嘅。你可唔可以揾一個辦法同你家長傾到偈，而佢哋會肯聽你講嘢咧？嗱，我知講嘅易啦，係咪好難做噶嘛？嗱，最緊要就 step number one，聽聽佢哋想講嘅嘢。有時難聽嘅正常噶，有時你覺得佢都唔識嘢講乜嘢啊？你咁樣咧，聽咗先 ，OK？聽完之後吸收消化佢哋講嘅嘢，之後咧就諗下，OK，我有啲咩同意，有啲咩唔同意，唔同意嗰啲好，我就做功課，揾資料，揾完之後咧，俾一個原因，你就知點解你頭先講嗰啲嘢未必係咁正確嘅咧。而唔係同佢嗌交，係俾佢知嗱，其實咧我明你嘅意思，但係其實可以咁噶啦咁樣。希望有咁嘅溝通渠道咧，就好自然地，佢哋可能會開始覺得，哇，你都幾叻嘅喎，你都識呢啲嘢嘅喎。好啦，我聽下你講嘅嘢啦。嗱，唔係嗌交，唔係挑戰，唔係打仗，係聽完佢講嘢之後，你俾翻佢你嘅意見，唔係話佢錯，只係話你自己更啱啫。多咗嗰時嗰個悲劇咧，我花咗少少時間諗通咗之後，就會成為一個喜劇。而今日嗰個喜劇就大家包括埋我，可以一齊笑，就係咁簡單嘅咋。唔係咁多話要打爆機，只需要俾個機會自己打一個遊戲咧，就好好玩。唔係攞最高分，係攞分就好精彩嘅啦已經。但我只係有時覺得，哎呀，但係今日真係我真係需要揾個朋友啊，即係我真係需要人哋同我傾下偈啊，有個少少嘅支援都得個爭啲啲嘅啫，唔使驚，因為你可以揾 SPS23820000，有人等緊你同你傾下偈，可能幫你諗一諗通你嘅悲劇，加少少時間，咪一個人嘅幫助咧，就成為喜劇。到時我哋可以一齊笑噶啦，You can do it。